今日嘅話就介紹一個珠海唯一一個帶精裝修嘅一個別墅，4層嘅別墅，而且有埋全屋家私家電，拎包入住就 OK 嘅啦。咁可以睇下，一入門嘅話係做咗我哋嘅一個花園啦，前花園25個花，到時候可以擺埋食肆同埋我哋嘅一個貔貅啦，係非常之舒服嘅一個環境嘅。而且呢個別墅嘅話，去到港珠澳大橋20分鐘，去到和華雙兜就係10分鐘啦。入戶嘅花園擺咗一個超大嘅一個畫啦，就係睇下，哇！一樓嘅空間嘅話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呢邊係做咗公共嘅一個洗手間啦，整個空間係非常之大氣嘅。咁帶埋精裝修，送埋家私家電嘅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啦。依家睇嘅就係呢個單位啦，即賣即交樓嘅。一樓呢邊嘅話係我哋嘅一個會議廳啦，都係比較大嘅啦。佢嘅一個調高嘅話有4.5米嘅一個調高，就睇埋我哋嘅一個陽台。陽台呢邊嘅話係有一個65分嘅，做咗一個下沉式嘅一個花園嘅啦。到時候可以做埋我哋嘅一個會議所啊、健身啊，或者我哋嘅一個泳池啊，用埋幾個 friend 啊一齊 BBQ 都 OK 嘅。咁睇我哋一樓嘅話，我哋依家去負一樓睇啊。咁佢呢邊嘅話都做埋我哋嘅 lift 嘅啦，全部都做埋 lift 呢啲嘅啦，好簡單嘅。我哋直接落去 lift 呢邊睇下究竟係點樣嘅。我哋依家坐 lift 落去啦。咁依家呢個視頻嘅話就係一鏡到底嘅啦，係比較詳細嘅。我哋就冇換鏡頭啦，一鏡到底嘅可以睇下。依家嘅話就落去我哋嘅一個負一啦，因為佢呢邊叫係 B， 其實係負一嘅，因為下邊嘅話有負2層嘅，咁佢總共嘅一個層嘅話就係有5層嘅，可以睇下。負一樓出咗嚟嘅話係做咗一個中西結合嘅一個餐廳嘅啦，咁用嘅品牌嘅話全部都係一啲高級嘅，全部都係卡拉地嘅，我哋可以睇下卡薩地嘅一個品牌嘅啦。冰箱呢邊嘅話都做咗一個雙排嘅冰箱，全部都有賣嘅，所以係真係拎包入住係非常之方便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嘅啦。睇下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食飯嘅，做一個家宴啊，10幾個人嚟食個飯一啲問題都冇嘅。哇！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負一樓啦。啱先講嘅下沉式嘅一個花園，到時候可以做埋我哋嘅一個泳池啊，或者我哋嘅一個party 啊，幾十個人跳舞，一啲問題都冇。我哋依家睇到嘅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嘅，相當於你買呢層樓就係買呢個單位嘅啦。咁 OK 啦，呢邊嘅話仲做埋一個公共洗手間嘅。咁依家嘅話就落去我哋負一樓嘅啦，真正嘅一個負一樓咧，可以咁講。咁今日呢個視頻嘅話會比較詳細嘅，大家都可以詳細了解下我哋呢個別墅。建築面積嘅話係410個方，實用率嘅話係達到600個方嘅一個實用面積嘅。好，出咗嚟啦，我哋可以睇下。佢呢邊嘅話係做咗一個辦公室嘅啦，辦公之餘嘅話你都可以享受下咁大嘅一個空間啦，嘆下茶飲下酒都 OK。咁講到飲酒嘅，佢呢邊仲整咗一個家庭影院嘅，可以睇下。哇！呢個影院舒服啦，同埋佢都整埋我哋嘅一個酒櫃嘅，哇！紅酒嘅。咁呢邊有埋一個調酒嘅啦，你睇下咁靚嘅一個西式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咁呢邊所睇到嘅就係我哋嘅一個負2樓啦。負2樓呢邊嘅話，仲有我哋嘅一個車位啦。咁大嘅別墅點解冇可能有車位呢？冇錯，依家去睇下我哋車位啦。呢邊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同埋佢呢邊有埋個
蒸生糯嘅，你睇下，哇，真係超級舒服嘅。呢邊嘅就係我哋工人姐姐嘅飯咯。最後，哇！呢個巨無霸嘅一個停車場啊，全部都幫你裝好嘅啦。咁大嘅空間，你感覺可以停幾架車呢？我估啊，4架車都冇問題啦，貨車都可以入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上去2樓，咁就唔行樓梯啦，我哋直接坐 lift 上去啦。依家等緊 lift 啊，咁呢部 lift 嘅話可以坐到450公斤嘅，哇，6、7個人坐冇問題嘅啦，相當係900斤咯。我哋依家去2樓，2樓呢邊嘅話最主要係做埋我哋嘅一個3個頭房嘅，每個頭房都好大嘅2樓，係非常之採光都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依家坐部 lift 睇下，幾秒鐘嘅時間就到我哋2樓啦。哇！呢個2樓真係靚啊！呢邊係做咗2樓比較大嘅，可以講係2樓嘅主人房啦。佢做埋我哋嘅一個 L 型嘅一個衣帽間啦，同埋我哋嘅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呢個就係2樓嘅一個主人房。哇！整咗一個咁大嘅一個落地窗啊！幾舒服、幾靚嘅環境，咁就睇下呢間房。下房呢邊嘅話都整咗一個超大嘅一個衣帽間嘅啦。你睇呢個衣帽間都有埋一個頭房設計嘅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另外一間房啦，採光通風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可以睇下細路仔喺呢邊讀書啊，都 OK 啊，學習啊。OK 啦，咁我哋依家就上去3樓啦。3樓呢邊嘅我哋行下樓梯咯，辛苦啊！呢啲樓梯都做得好靚嘅，呢啲吊燈啊，全部都已經係9樓標準嘅啦。我哋先睇下靚貨啦，3樓嘅主人房。哇，堪比5星級酒店嘅一個主人房啊！呢邊嘅一個衣櫃，全部都幫你做好嘅啦，做工好靚嘅啊！睇下，哇，仲做埋我哋嘅一個浴缸喎！買呢間屋係真係用嚟享受嘅啦，有型嘅一個衣帽間。咁我哋就睇下一間房。總共有6個頭房嘅，包埋呢個工人姐姐嘅呢個啱唔啱你心水啊，老細？咁位邊嘅話仲有一個陽台嘅啦。咁呢個房嘅話，依家首付165萬就可以攞低，有興趣嘅即刻可以私信我啦。